睇中概股啊，邊個資金？大家嗰、那個即係好似信心突然間有翻翻嚟咁樣。你點睇話有冇大家過度樂觀咧？但係個升勢可以持續到幾耐咧？我會覺得即係頭先你講咗北水啦，咁另一個會去睇嘅資金流向可以睇埋係通過港股通嘅北向資金，因為呢個都反映咗外資或者一啲嘅經過香港轉翻翻去嘅一啲聰明錢啦，咁嗰啲嘅資金咪除貸咯，咁而係都罕有地係連續八日嘅淨流入嘅，咁所以呢個見到係有翻一啲外資同埋係比較聰明錢流入翻 A 股市場，咁中港股市其實都好緊密相連啦，咁所以都係會對於港股係一個中港市場啦，尤其是係咁係一個利好嘅信號啦，有翻一啲嘅資金流入，咁尋日個市大升，成交都係大嘅，比較少有咁大嘅成交咧，其實近期嚟講都但係你話去到好強烈、好猛烈咩？其實即如果你對比起呢個咁嘅升幅嚟講，嗰、那個成交交投量算係比過去大，但係未去到好強烈個階段。咁你話好大舉咁樣買就未算係啦。咁但係始終我覺得最重要係睇住個政策啦。其實即係中港股市最重要都係國家嘅政策啦。咁領導住個股市向上嘅一大因素，當然就係國家的一些的口風而大改變啦，由緊轉鬆啦，你之前很多板塊都受到監管啦、調控啦，而家咧佢就不停地支持一路去講即係一些的口風啊、口號咁好多好多啦，之餘咧都見到有一些的實際的措施支持啦。咁尤其是係即係谷得勁嘅，即係當然就係新能源車啦，所以比亞迪就上到去三百啦，即係升得最勁的板塊。就是最受住佢支持，都最多政策配合的板塊。咁比較大家會去關注同埋影響個大市嘅，就應該係科網啦。咁科網咧，其實之前咧都即係國家其實又冇話係真係唔俾你做，佢係講明咧，唔支持無序擴張，但係支持有序發展嘅。咁咧前排一啲嘅提振經濟政策咧，咁李克強都有提到咧，其中有一點咧就係會係話繼續支持平台經濟的發展嘅，咁呢個都好重要啦。咁開頭其實大家都保守啲嚇，哇！即係打咗咁耐，觀察先，因為成日都轉噶嘛，佢哋政策係啊，咁咧因為官媒都知道大家譬如啊，都會大家未必咁快即刻轉翻個信心，所以咧佢就不停咁樣提。其實你見啲而家啲報道咧，佢哋不停都有一啲嘅支持即係呢個部門咧又出一個減税，呢個部門又出一啲振興消費嘅措施，然之後咧仲呼籲全國各地又出台一啲嘅措施，咁大家又有配合咁啦，咁就整體上都會係成個嘅即係唔係淨係科網啦，其實係整體上成個國家對經濟嗰、那個提振有一個轉好的跡象咯，即係尤其是同埋最緊要就係你啲政策措施點樣樣，咁最重要一樣就係咁你封咗城咁都即係刺激都唔得噶嘛，咁所以最緊要其實就係終於咧喺配合住我哋六月頭啦，咁上海開始解封，跟住北京疫情開始受控，咁呢一個情況之下就開始見到依家短期上咧個資金係有翻一個嘅信心喺度咯。你如果睇個走勢都係嘅，你睇呢個譬如恆指嘅走勢啦，其實係都做緊一個打底嘅格局出嚟。你話不過咧呢幾日拉升得急咧，你話會唔會之後落翻啲就都係好平常嘅事啦？如果你話急升完之後落翻啲，咁最緊要睇住佢急升完之後落完之後，究竟有冇話打翻穿嗰個成個反彈浪啦？咁呢度可以關注嘅就係恆指嘅話啦。如果指數就可以睇21000啦，21000咧就係六月頭稍微落一落，已經嗰度揾到支持個位嚟嘅。咁然後上面個關口應該睇到22500，依家都好逼緊㗎啦。係啊，其實係逐步出現一個即係你話究竟要去諗點樣樣去自己嘅部署啊？係咪轉勢啊？其實係逐個關口睇咯，你假設你當佢係一個股啦，咁但其實你可以可能揀其他嘅股份都係咁樣睇，就係、是、譬如以22000咁係一個關口啦，跟住21000咁啊，跟住22500咁，你就係順住佢個向翻好去逐步加倉，即係有陣時候就算無論你係邊邊嘅市場都係啦，你覺得開始有啲開始轉好嘅跡象，你係去逐漸去試咯，即係萬一
去回頭，你都控制到個風險咯。咁樣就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係可以去諗翻係咪樂觀啲嘅，因為最主要其實係國家嘅政策。咁你話長期或者再之後係點咧？呢個係一個有機會係一個變數，但係目前嚟睇佢哋都係傾向去翻支持，因為之前。即係之前搞到即係封城啊、疫情啊嘅一啲問題咧，咁而家變咗，即係佢哋嘅焦點已經唔再日日喺度講清零啦，即係已經係啲口風係開始變緊嘅，口風變咗啦，即係仲講明我哋清零之餘咧，都係要即係守住個經濟嘅發展嘅，要穩增長咁，所以呢度係可以睇翻一個短期內啦，都會睇翻係港股、中港股市喺國家嘅政策催谷之下係可以跑贏美股嘅。咁呢度都暫時嚟講都仲係咁，仲係呢一個形態其實出緊嚟啦。所以呢度就我諗呢度可以繼續睇翻好啲，同埋今個月同埋下個月，咁今個月我諗傾向相信做翻好啲啊，除咗科網啊、消費啊，都好多嘅板塊可以睇係嚟緊咧，我哋就下個月就七一啦，咁啊七一就回歸25周年啦，咁我哋仲有新特首上場，咁所以呢度都係一個喜慶嘅事件啦，咁啊應該都會係有個成個氣氛應該都傾向做翻好啲，咁啊都迎接領導人訪港啦，係咁即係大家起碼應該開心到多一陣啦，咁之後再睇啦。